好啦，嚟到第二種結構 Giant Covalent Structure 巨型共價結構，都係第一樣嘢。唔該你認住啲例子先啊。咁啊，其實我哋喺第一套 video 咧講咗啦，其實巨型共價結構 Giant Covalent Structure 其實得3個例子嘅啫，係咪 ？Diamond 金剛石 Graphite 石墨同埋咧一陣間會出場嘅石英 Quartz，OK？咁你又要認住幅圖咯喎，哦，原來 Diamond 嗰幅圖咁樣嘅，好似個金字塔咁樣越起越高嘅，係啦。咁至於 Graphite 嗰個咧就特別啲即係係一個我哋叫 layer structure 啦，OK？ 層級嘅結構啦，一層層嘅咁樣咁就認住兩幅圖啦。好，再揭去下一版咧，就解釋下啲特性啦。咁我哋又有3個好重要特性咧，就係有好緊要嘅。咁大家又要記住啦 ，melting point、boiling point 啦，都係好高嘅。OK，個熔點沸點好高嘅。insoluble in anisole，哇，今次仲犀利添嚇！所有溶劑無論係水、非水，佢都唔溶噶啦。OK，咁第3個嘅特性咧，就係講到又係個 electrical conductivity 導電性嘅問題。OK，咁逐一解釋啦。咁就首先就講咗嗰個嘅點解熔點沸點咁高啦 ，high melting point 同 boiling point 好簡單咯，因為入邊有咩啊？有 strong covalent bond，OK，咁所以點啊？lots of energy is required to overcome。咁你見到個答案都係同頭先嗰個 giant ionic structure 巨型離子結構嗰差唔多㗎，係咪？都係需要很多能量破壞強大的共價鍵。OK， 好啦，咁跟住之後咧就第二個不溶於水啦，不溶於非水溶，即係乜都唔用啦。OK， 今次點解乜都唔用咧？都比較少考個解釋嘅，咁所以咧呢度你可以自己睇啦即係我都唔詳細講啦跟住之後再落到去下邊嗰個咧就係講到個 electrical conductivity 啦，嗰個導電性啦。咦，今次係點咧？唔同例子今次有啲唔同嘅導電性喎，咁斷例子計嘅 OK。咁如果係 graphite 石墨就係導電嘅 ，OK， 喺固態狀態之下導電嘅 ，OK， 因為點解咧？因為入邊有離域電子 delocalized electron，OK， 咁但係呢個金剛石咧，diamond 入邊咧就唔導電啦 ，OK， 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冇 delocalized electron， 冇離域電子，亦都冇留意亦都冇自由離子，兩樣嘢都冇，所以咪唔導電咯。咁所以你個答案入邊咧，記住你解釋導電嘅話咧，就寫會令到導電嗰種嘅粒子 ，OK， 喺 graphite 入邊就 delocalized electron。當你要解釋唔導電嘅時候，就要寫晒兩種唔同嘅粒子 ，OK，delocalized electron 離域電子 mobile ions 自由離子。金剛石不能導電是因為它沒有離域電子及自由離子，兩個寫晒咁先俾分。好啦，第3個例子出場啦，咁咧就係呢個石英 quartz，OK， 或者我哋咧就正式嘅學名咧 silicon dioxide 二氧化硅 ，OK， 咁又影一影幅圖咯喎呢幅圖咧就同 diamond 金剛石嗰個都幾似嘅，但係記住今次入邊咧呢啲所有嘅atoms 咧係就唔係同一款嘅有兩款，有啲係 silicon， 有啲係 oxygen 啫，有啲係硅，有啲係氧啦。OK， 咁如果你喺金剛石入面見到嗰啲，應該所有都係碳原子啦all are carbon atoms。OK， 咁啦所以呢幅圖咧就要咁樣認啦。至於佢嘅特性咧，應該同我頭先講嗰個 quartz 同埋嗰個 diamond 啦、石墨、石英啦、石墨同埋呢個嘅金剛石應該都差唔多啦。咁所以我唔再喺呢度咧再重複啦。咁我哋再落去下一種嘅結構。